我哋已經睇得啦，走啦。嗰啲原本俾我嚟咗嗰啲人，仲坐咗喺呢度，又冇嗰啲護士叫佢哋嘅名，去俾醫生睇，幫佢哋診症。然之後入邊又冇嗰啲咩急救人，咁嘅人手啦，點解仲唔叫佢哋入去啊？好耐喎，一係就當你哋唔係人啦，一係你哋就冇病啦，喺度坐啫，純粹係唔急唔講，唔問醫生幾時輪到你哋，醫生又唔叫你哋，咁你哋去做咩㗎？你去做咩㗎？扮病人？扮病人？扮病人？放落位 CPR。我啲護士都唔知叫乜。咁做乜嘢呢？唉，6點幾，而家2點幾8個鐘頭，你哋仲喺度？我6點幾喺醫院喎。正常一間醫院有冇可能8個鐘頭嗰啲人仲唔走㗎？你哋係嚟睇醫生定係你坐嘅？純粹係。而呢兩個你睇遊嚟遊去，遊完出呢條路之後，你又喺呢度遊翻出嚟。定係你哋唔捨得離開醫院啊？你哋唔想快啲翻你哋屋企去瞓覺嘅？你哋個仔嘔咗喎，你唔擔心佢嘅咩？做乜唔問醫生？仲問幾時幫你個仔診症？你哋醫院唔係睇人㗎？咁你哋做咩㗎？我呢個阿叔比我仲早嚟嘅，而家都仲未走。點解未走嘅？羅青青，H4號房。佢你哋乖咯。共有15B 輪椅病人轉輪床病人轉輪椅搭的士，出院唔該。工友一個工友，15B 床病人需要幫手轉輪椅搭的士。8個鐘頭啲人都仲未走，8個鐘頭啦。唔係一間正常嘅醫院嘅正常嗰啲現象啦，講出去都冇人信㗎。
正常啲父母作為父母已經好擔心你啲仔㗎，點解唔快啲問護士真問到幫你啲仔睇症未？你啲仔頭先嘔咗喎！先至你咧，令嗰啲唔正常嘅人群喺度坐喺度等，又唔叫醫生，又唔問護士，等咗幾個鐘，4、5個鐘，唔正常咯。都唔係嚟醫院睇病，都唔願意嚟醫院做乜？周劉少請到3號房。你睇下，好多人急救咩？你睇啲護士幾得閒，邊次急救人啊？依家先嚟咗一個人幫佢哋急救，咁之前前幾個鐘你哋喺做乜嘢㗎？請到3號房。 8個鐘咯喎，啲人群都仲喺度，勁啊！